弟兄姊妹早晨，早晨，歡迎大家翻到嚟教會裏邊，我哋一齊嚟到敬拜神。我哋開始之前，嚟到可以先嚟到安靜，預備我哋嘅心嚟到敬拜神，聆聽主在聖殿中。喺詩篇第98篇4到第6節，係咁話：全地都要向耶和華歡樂，要發起大聲歡呼歌頌，要用琴歌頌耶和華，用琴和詩歌的聲音歌頌他，用號和角聲在大君王面前歡呼。讓弟兄姊妹，讓我哋嚟到站立，嚟一齊嚟到去歌頌讚美我哋嘅神。諸天那皆都讚美主，眾天使同心敬拜，人和月歡欣同侍奉，眾聖手快來擁戴，眾口舌當來讚美主，全宇宙同心信服，主定律必永不廢去，引導我們行正路，讚美主，因他大榮耀，他應許從不落空，神喜悅聖徒皆得勝，罪與死驅除無蹤，讚美主，因他立救恩，眾天君宣揚主能，天與地一切創造物，稱頌主名到永恆。敬向主獻崇拜讚美，尊貴榮耀都歸主，將和有齊聲同頌讚，心悅福向主拜父，眾聖徒在天同誦經，主台前我獻虔誠，將天使侍奉在主前，使地上主至得勝。請大家仍然站立，同心祈禱。慈愛公義嘅主，感謝你嘅看顧同保守。儘管我哋好多時做你唔喜悅嘅事，你嘅愛仍然，你係仍然愛我哋，賜下主耶穌基督俾我哋。佢留
喺十字架上嘅寶血洗淨咗我哋嘅罪。佢3日之後復活，使我哋信佢嘅有永生嘅盼望。仲有你賜俾我哋做你嘅兒女呢個名分，何等大嘅恩典呢？今日我哋嘅崇拜從頭至到尾，我哋都係恭敬擺上，求你悅納。祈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而求，阿門。請大家請坐。耶利米哀歌第3章22至到23節咁講：我們不致消滅，是出於耶和華諸般的慈愛，是因他的憐憫不致斷絕。每早晨這都是新的，你的誠實極其廣大。主啊，你嘅信實何廣大！你信實何廣大，是天父真神。你永遠不離棄愛你的人，你永世不改變，滿有憐憫人，昔在今在永在，我主我神。你信實何廣大，你信實何廣大，情深復情深，主愛一更新。我一切所需用，你都已預備。你信實何廣大，現在我身。春夏秋冬循環，栽種又收成，一於聖神時刻，循規運行。天地宇宙萬物，皆同作見證，述說我主信實，慈愛永恆。你信實何廣大，你信實何廣大，情深復情深，主愛一更新。我一切所需用，你都已預備。你信實何廣大，現在我身。你赦免我罪愆，賜我永平安。你想與我界行，安慰扶援。日日加力更賜我光明未盼。你配賜我恩惠，豐厚無限。你信實何廣大，你信實何廣大，情深復情深，主愛一更新。我一切所需用，你都已預備。你信實何廣大，現在我身。主啊，係嘅，你信實何廣大，讓我哋去敬拜你嘅時候，求你要悅納，
好似歷代志上29章13到14節話：我們的神啊，現在我們稱謝你，讚美你榮耀的名。我算什麼？我的民算什麼？竟能如此樂意奉獻？因為萬物都從你而來，我們把從你而得的獻給你。讓我哋都透過以後述落嚟詩歌獻上最美，你要敬拜主。請聽求主呼聲，獻上最美，主比你或成歌，主之憤悔，盡力財力所能，不為求上，只求為人主，不求人稱揚，凡為耶穌作的都蒙福，但主要個人全力以赴，我在你誰微笑，不足程度，只求盡心盡意盡力愛主，不理會人稱讚或是怠慢，但求父神喜悅，是父心歡，凡事求善求真，必蒙恩福，不論工作事上全力以赴，凡為耶穌作的都蒙福，但主要個人全力以赴，我在你誰微笑，不足程度，只求盡心盡意盡力愛主。黑夜迅速過去，是一次戰，今日所做之功，主要考驗，盼望住在來時，享受安息。主曾應許賜福，終身報應，凡為耶穌作的都蒙福，但主要個人全力以赴，我在你誰微笑，不足程度，只求盡心盡意盡力愛主。弟兄姊妹，以下來嘅時間係奉獻嘅時間，我哋都係可以安靜嚟到係去思考神嘅恩典係何等嘅多。讓我哋都係透過唔同嘅方式嚟到奉獻。大家如果係用現金或者支票奉獻嘅時候，可以將你嘅奉獻擺入奉獻封，再擺入去奉獻箱就可以。咁我哋可以呢段時間都去安靜嚟敬拜。我哋同心禱告，親愛主，當我哋嚟到跟前嘅時候，願你越諗我哋嘅敬拜，願你都係越諗我哋嘅奉獻，無論我哋奉獻我哋嘅金錢，甚至我哋將我哋嘅身心都係願意嘅獻呈俾你。求你嚟到係悅納，求你嚟到係去保守。如果為咗我哋喺呢個嘅世界上所發生嘅事，
我哋所聽到嘅新聞喺緬甸嘅地震，主啊，求你嚟到係去憐憫當地嘅人，當地受災害嘅人，求你都係保守呢個救援嘅工作，以致更多人都係喺呢個嘅災害裏邊都係得到拯救。主啊，求你嚟到係去保守失去家園、失去屋企人嘅呢班嘅災民裏邊，求你去安慰佢哋嘅心，以致佢哋都能夠喺佢當中係經歷到呢個嘅安慰。亦都求主咧，嚟到讓佢哋到去認識你，從呢個生命嘅短暫裏邊，都係可以思考到呢個主你嘅永恆，主你嘅恩典係何等嘅大，何等嘅多。求你嚟到去保守，亦都係保守我哋教會嘅所預備嘅工作。求你嚟到係去唔同嘅事工裏邊，求你嚟到係去賜俾我哋有智慧，賜俾我哋都係同心合意嘅，嚟到喺唔同部門，喺唔同嘅侍奉崗位裏邊嚟到侍奉你。求你嚟到係去保守以下來嘅敬拜，亦都係去保守 human 喺當中嚟到分享信息，讓你嘅話語都透過個佢嚟到去傳講俾我哋。求你去保守，亦都垂聽我哋嘅禱告，祈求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阿門。今日嘅經文係記載喺猶大書第1章第3節、第5節、22至到23節。第3節，親愛的，我一直很迫切地想要寫信給你們，論到我們同享的救恩，但我覺得我有必要現在就寫信勸你們，要為從前一次交付給聖徒的真道竭力奮鬥。第5，這一切的事你們雖然知道，我卻仍要提醒你們，從前主只一次就救了他的百姓出埃及地，後來卻把那些不信的人滅絕了。22節，有些人心中猶疑，你們要憐憫他們；有些人你們要從火中搶出來，搭救他們；有些人你們要存懼怕的心，憐憫他們。連那被情慾污染的衣服也要厭惡。本週嘅金句係喺猶大書第1章20至到21節，請大家開聲讀2次。親愛的弟兄啊，你們在職信路上造就自己，在聖靈裏禱告，保守自己常在神的愛中，仰望我們主耶穌基督的憐憫，直到永生。親愛的弟兄啊，你們卻要在至聖的真道上造就自己，在聖靈中禱告，保守自己常在神的愛中，仰望我們主耶穌基督的憐憫，直到永生。大家好，好開心咧！今日咧就喺崇拜當中見到大家。咁因為牧師上個星期咧出門喺滿地可地區，就平安翻到嚟，咁咧感恩上帝嘅看顧帶領。但係牧師咧就好快下星期咧又會出門啦。咁今次咧出門嘅時間會比較長啲咁多。咁咧所以咧就上個星期有師母講道，嚟到阿 Grace 師母咧當中同大家講道啦。咁今個星期咧我都即係邀請到咧係大家都認識嘅係黎聖林弟兄黎聖林先生。咁咧佢咧都係我嘅至好嘅弟兄，喺我哋當中嚟到去即係過去舊年喺我哋當中有幾次係正道啦。咁咧今次咧其實我都唔多作介紹。咁今日因為佢題目咧叫做守護者。咁我就今朝問我女話：咦，佢係咪講緊呢個即係個 Marvel 電影嗰度守護者咧？咁樣樣。咁咧但係咧就即係其實我諗Hillman弟兄咧都係我喺屬靈上面啦，喺即係個日子當中裏邊咧俾我有好大嘅。我諗喺禱告上面嘅守望啦，喺禱告上面嘅支持啦，喺我要開展 Welcome Church 工作裏面嘅，俾我都好大嘅鼓勵支持。
咁佢目前咧喺天道神學院裏邊係工作，咁咧佢係一位嘅資訊科技嘅專家，亦都特別咧近年咧大家都知道咧，即係呢個人工智能嘅發展咧都係非常之蓬勃。咁神學院同樣都喺呢方面有一啲嘅研究，咁知道咧黎弟兄都係當中裏邊咧係好着力嘅。咁佢都喺一啲地方裏邊咧去講關於一啲嘅而家新出現嘅人工智能嘅呢啲嘅專題嘅講座啦咁樣。不過今日咧佢就唔係同我哋講人工智能嘅，但係咧我希望能夠咧神都大大使用佢喺職場裏邊，喺呢個嘅科技嘅世界裏邊。教會屬靈嘅生命，我哋點樣能夠繼續嘅，能夠喺呢個新嘅時代當中裏邊嚟到去到發揮上帝俾我哋嘅使命。咁一齊好嘛，我哋一齊咧用我哋東浸嘅方式去歡迎我哋嘅講員，好冇？黎成林弟兄，歡迎你。感謝主，再一次咧能夠喺教會一齊咧聚集，可以一齊去敬拜主啊！咁啊，真係好似阿 Raymond 講啊，上次同大家見面咧都1年前啊，咁就讓我哋喺今日嘅崇拜嘅裏邊啊，多謝榮耀姊妹同埋阿 Dennis 姊妹弟兄嚇帶領我哋嘅好好嘅敬拜，讓我哋一齊嘅祈禱。愛我哋嘅主耶穌，我哋滿心讚美你，因為你就係嗰位配得我哋去稱頌嚟到你面前，將當得嘅榮耀尊貴都係要歸過俾你。當我哋能夠去一齊去敬拜，開口向你讚美嘅時候，呢個係何等大嘅恩典！因為你喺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你去親自去尋找我哋，你以致讓我哋能夠去認識你，成為主你自己嘅兒女。當我哋喺崇拜嘅裏邊打開你自己嘅說話嘅時候，我懇求真理嘅聖靈引導我哋進入真理嘅裏邊，讓講嘅聽嘅我哋一同嘅喺基督嘅愛，喺你自己嘅真理嘅裏邊，求你自己光照我哋，讓我哋嘅生命喺你面前，我哋祈求你倒空我哋，引導我哋去悔改，以致我哋能夠可以藉住你自己嘅說話，我哋再一次去真真正正嘅去認識你，我哋去跟隨你，我哋多謝你，祈禱奉耶穌嘅名求，阿門。今日咧，同大家去一齊咧去睇猶大書。咁大家都知道猶大書有幾多章啊？1章啫嚇。咁啊，你唔好睇少佢1章咁少喎嚇。其實要真係去查考裏邊嘅內容咧，都相當豐富嚇。除咗咧要有好多舊約嘅背景，你更加要睇埋啲次經、偽經咧，你先可以完全明白得晒中間嘅部分。嗱，今日咧同大家睇嗰個嘅唔好意思啊，俾個 PowerPoint。Thank you。我哋首先咧睇一睇每一卷嘅書卷咧開頭咧都會有一啲嘅問候嘅説話。猶大書都係一樣，喺呢度講到咧話耶穌基督嘅僕人雅各嘅弟兄猶大寫信給那被召在父神裏蒙愛為耶穌基督保守嘅人，願憐恤平安慈愛多多地加給你們。喺呢度提到咧一班屬上帝嘅人，即係你同我咧，有3個嘅好特別嘅好寶貴嘅祝福，就係我哋係被上帝所揀選嘅。第二，我哋係蒙上帝嘅愛嘅。第三，就係有耶穌基督對我哋嘅保守。今日咧同大家講嘅題目咧，就係想集中咧呢一個嘅保守呢個嘅字。其實保守呢個字咧無論係希臘文或者希伯來文咧，嗰個嘅含義咧都有以下呢幾種嘅。保存啦，唔會失效嘅；好注視啦，即係被看顧、守護，你係被保護嘅；維持，即係你嘅不斷嘅被眷顧，同埋咧被堅守住。呢種堅守咧，唔單止係我哋需要去做一個守護者嘅角色，而且喺聖經嘅裏邊咧，都話俾我哋聽咧，好似申命記話，所以你要知道耶和華你的神，他是神，是信實嘅。
向愛他、守他誡命嘅人守約施慈愛，直至千代。由舊約至到今時今日，凡認識跟隨上帝嘅人咧，上帝都係咁樣去守護我哋。喺70年代咧，令我諗起保護守護嘅時候咧，有一套劇我諗後生嗰啲就未必聽過啦，係嘛？嗰陣時咧電視咧就成日都會有夜晚黑嘅時候咧，呢套聽到呢個劇咧就係保鏢咁樣啊。咁其實呢套劇咧就當其時我諗翻咧就係發生喺大概喺明朝嘅時候啦嚇。咁就當其時咧個環境可能都同呢個世界都一樣啦嚇，就唔係好安寧，因為乜嘢咧？有啲奸臣咧就權傾朝野。咁裏邊咧就有一個叫做鐵衣衛無所不能嘅去即係去攪擾呢個嘅社會。咁喺呢個黑暗不公義嘅時勢嘅裏邊咧，咁當其時咧有一個嘅做即係而家我哋叫做 secure 嘅公司啦嚇，有一個叫做中原標局咁就咧去做一件事唔收錢去做一件事，就係將一份嘅血書咧，係要去運到去京城度咧，去告發咧呢一個奸臣。咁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咧，呢個鐵衣衛咧就派出好多嘅高手咧，去為咗要截或者搶咗呢個嘅血書咧，咁就成套劇咧就好精彩咧。咁一個嘅保護，一個係破壞，一個想搶奪咁樣嚇。嗱，我唔知今時今日咧喺我哋嘅生活，你一般嘅人有啲乜嘢覺得係最寶貴，我哋係要去保護佢嘅咧？可能係我哋嘅人身嘅安全啦。咁你見到有啲嘅人會請保鏢啦嚇。可能係我哋嘅家居啦嚇。而家好多啲居住嘅地方都有啲 secure 嚇，出入咧都要去探下牧師，都話你係邊位啊？你要過咗嗰關，你先入到人哋間屋嚇。可能啲貴重嘅嘢，甚至乎咧可能係我哋嘅身體我哋嘅健康，我哋都好小心保護嚇。戴口罩或者要點樣嚇。咁而家咧就網上銀行或者交易咧都好普遍嚇。咁而家咧最新講咧就係話用密碼咧都唔安全㗎啦。咁樣所以咧我哋覺得呢啲而家我哋啲財富咧喺呢個電子世界嘅裏邊咧，我哋點樣去保護？咁喺你心目中覺得乜嘢為止最重要？你最想去保護佢咧？嗱，今日咧喺猶大書嘅裏邊咧，第3節呢度咁講，佢話：親愛弟兄啊，我想盡心寫信給你們，論到我們同得救恩嘅時候，就不得不寫信勸你們，要為從前一次交付聖徒嘅真道竭力去爭辯。我哋同得嘅救恩，猶大話係從前一次交付聖徒嘅真道係啲乜嘢嚟咧？嗱，咁樣喺希伯來書咧呢度講話，神既在古時藉住眾先知多次多方嘅去曉諭列祖，就在末世嘅時候藉住佢嘅兒子曉諭我們。呢度係講到乜嘢咧？原來講到咧就係神係多次，即係話一個漸進係不斷嘅向我哋咧想講出一個嘅信息，而呢個信息咧用多方，用不同嘅即係好形式唔同嘅全方位咧去將呢個信息咧傳遞俾我哋。咁大家而家讀經咧睇到呢個耶利米書嚇，咁神咧都會叫呢個即係先知咧用唔同好具體一啲嘅物件腰帶等等嘅嘢咧，係將一啲嘅信息咧係想傳遞出嚟。最重要呢度想講咧就係話，藉住喺末世嘅時候，藉住佢嘅兒子曉諭。就係話呢個嘅信息就係我哋同得嘅呢個嘅救恩咧，藉住耶穌基督咧，已經完完全全咧去傳咗俾我哋，唔需要好似有一啲嘅宗教咧，我哋會覺得之後咧又有一啲教主又將啲教義咧要補充又要加落去，但係原來咧呢度猶大話俾我哋聽咧，我哋所信同得嘅呢個嘅救恩咧藉住耶穌基督已經完完全全好似成了一樣。已經咧係交咗俾我哋，咁所以咧猶大呢度話佢要為到呢一件事去爭辯，咁所以第一個同大家睇呢個守護者咧就係猶大，唔係 Marvel 嗰啲點解要爭辯咧？咁我記得咧喺北美咧有一個嘅
一個嘅活動嘅球賽咧，都係好興嘅。不過到今時今日咧，就我都未睇得明嘅，就係喺北美裏邊嘅 American football 啊。咁我最深刻咧，或者我最印象最即係對我嚟講咧，好似玩雙撲嘅啫嚇。一起嘅時候咧，兩隊啊紮晒馬咁樣揼低咁樣，一二三一吹咁就向前去衝。咁有一次喺個球賽嘅裏邊咧，就係咁樣去一開始嘅時候，咁樣咧一邊嘅球員咧就攞咗個波啦，咁跟住會點啊？就向前係咁樣直衝啦。咁跟住咧，通常一般嘅情況就衝到唔係好遠嘅時候咧，就會俾人飛撲埋去截低佢咁樣。但係今次好奇怪，佢揦住個波之後係咁向前衝，冇人截到佢喎，一路去衝到係咪嗰啲叫 touchdown 啊？去到底線，就係去到就嚟底線嘅時候，佢嘅隊友衝埋去截低佢。原來因為呢個球員走翻去自己嗰邊嗱，所以咧呢一個嘅血力爭辯咧，有陣時係去好激烈啊！嗱，點解要去爭辯咧？喺第4節嘅經文咧，猶大講咗俾我哋聽一件事。佢話有啲嘅人咧，靜靜地咧去入咗去，你唔覺意嘅喺我哋嘅中間啊。咁呢啲人佢點樣形容咧？咁啊，呢段嘅經文咧就比較即係都好詳細嘅嚇。不過我用簡單嘅去講少去介紹一下咧，就係猶大咧去講呢一班人咧，用3個嘅警告、3個嘅結局去形容呢一班嘅人。呢班嘅人咧就係等於咧，好似喺曠野被滅嘅嗰班咧，唔信上帝嗰種嘅拯救。亦就係一班咧係好似咧不守本位啊，即係好驕傲嘅一班嘅天使。被永火所滅嘅，犯罪得好緊要嘅啊！所多瑪、蛾摩拉被上帝所滅嘅，而佢嘅結局咧就好似咧喺舊約裏邊咧3個嘅人啊，就係該隱啦啊，佢用佢自己嘅方法去敬拜；巴蘭咧就利用屬靈嘅恩賜咧謀取自己嘅利益，同埋一班可拉咧就係對上帝嗰個嘅所立嘅摩西咧嘅權力咧，去挑戰佢，去結黨嘅罪。除咗呢3個嘅警告同埋3個嘅結局咧，呢班人啊，猶大咧亦都描述呢一班人係點嘅人咧？發牢騷、怨天尤人、順着私人嘅即係私欲去行事，講誇張嘅話，為咗利益咧啊，阿諛奉承咁樣。嗱，呢班人咧，猶大係咁樣去形容佢哋，而最重要咧，佢裏邊咧有2方面咧，想同大家講多少少咧，就係佢話將我們神嘅恩咧變作放縱情慾嘅機會，並且不認咧呢個獨一嘅神耶穌基督。嗱，誤用神嘅恩典，否認耶穌基督。如果好明顯嘅時候咧，大家都會一睇就知啦嚇咁樣。咁呢度咧，猶大咧就話你哋要去小心咧，因為有啲時候咧，呢啲嘅情況嘅出現咧，有陣時我哋真係唔容易嘅去察覺。嗱，當呢啲咁樣嘅假嘅師傅或者呢啲嘅扭曲咗嘅我哋叫做異端啦嚇，咁就當中有2個嘅嚴重嘅呢啲嘅錯誤，就係誤用神嘅恩典。我記得咧有一個嘅咁樣嘅圖片見到啦嚇。就係唔知會唔會我哋有陣時咧喺上帝嘅恩典裏邊咧都類似係咁樣啊！呢個有個小朋友咧喺一個嘅 vending machine 想買嘢飲，佢最想買嗰啲嘅飲品咧，佢唔夠高級，咁佢點算咧？你會點算咧？你會覺得佢應該點啊？咁樣咧，佢就用咗一個嘅方法。佢呢個方法咧就係首先咧買佢撳到嘅嗰啲嘅汽水先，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咧，就讓自己咧可以企上去嗰2罐汽水度咧，可以咧能夠撳得到佢最想要嗰個嘅汽水。有啲時候我哋就係不察覺、不為意，或者甚至乎好多時我哋咧都會喺信仰嘅裏邊咧，就係我哋求恩典，而嗰種求嘅恩典咧係為咗我哋滿足我哋自己再想達到嘅一啲嘅慾望。
另外一啲嘅扭曲咗嘅一啲嘅信仰或者一啲嘅價值觀咧，有陣時我哋咧都會唔為意去接觸咗嘅時候咧，我哋慢慢咧可能咧都會覺得啊，都聽落都合理喎，聽落咧都好似有道理喎咁樣。嗱，有一個咧即係嗰陣時讀神學嘅時候咧，都會涉獵去學習咧唔同嘅一啲嘅神學嘅觀點啊嚇。咁啊，其中有一個咧就叫做 queer philology 啊，咁就queer 呢個字咧就係怪異啦嚇。咁啊啲人咧都會譯得去好好聽嘅，就叫做好兒神學咁樣。咁呢個係講啲乜嘢咧？咁樣佢其中一個嘅觀點，呢個作者寫呢本書呢個作者咧，佢就係話一個 radical love 呢本書。radical love 係啲乜嘢啊？即係徹底顛覆性嘅。佢係講上帝嘅愛咧係好徹底，徹底到一個嘅地步係啲乜嘢咧？有啲乜嘢嘢佢唔能夠去包容或者接納咧？咁其實咧呢一個嘅作者咧就係一個咩嘅背景咧咁樣，佢就覺得咧基督教咧反對同性戀咧，只係來來去去咧都係攞嗰幾節經文係唔夠。咁樣佢咧就係精通咧希臘文希伯來文，去研究聖經，去想有得出一啲嘅論據咧。上帝嘅愛，佢嘅恩典係大到咧，唔係我哋咁狹窄嘅。連呢啲嘅所謂佢哋覺得係可以同樣性別不同嘅性別嘅呢種嘅關係咧，佢哋都可以去接納。但係唔好忘記今日我哋嘅上帝嘅説話係點講乜嘢？佢話太初有道，道與神同在，道就係神，道成了肉身，係充充滿滿嘅，有恩典，仲有乜嘢？要有真理。愛裏邊如果冇咗規範，冇一個真理啱與錯，變成乜嘢啊？好似一場球賽冇規例嘅，你中意點踢點打都得嘅，咁你會覺得係祝福啊，抑或係一種嘅混亂？所以喺17節嘅猶大就講到啦，佢話所以你要紀念咧耶穌基督嘅使徒曾經講過乜嘢咧？佢話喺末世咧，就必有一啲嘅譏誚人隨從自己敬虔嘅私慾而行，引誘人結黨，係屬血氣嘅，沒有聖靈嘅。所以同樣保羅喺呢個提摩太後書咧，佢講到喺末後嘅日子，人咧係點啊？專顧自己，貪愛錢財，一紮好多呢啲咧。今日可能我哋打開報紙、上網啊，身邊啊都會見到嘅一啲嘅現況。所以保羅話呢度。佢話：呢啲嘅人咧有敬虔嘅外貌，卻背了敬虔嘅實意。因此嚟講，呢啲嘅扭曲嘅價值觀，令到我哋偏離上帝嘅心意嘅事物嘅事情，容唔容易察覺，揾唔揾到？所以今日大家咧讀嘅3節嘅經文咧，我哋首先睇呢位嘅守護者猶大佢自己嘅榜樣咧。第一，為着我哋所信嘅真道，要竭力爭辯。見到有一啲嘅唔啱真理嘅事情，我哋有冇發聲，或者我哋去糾正？我記得有一次喺教會裏邊咧出現咗一個嘅我哋一個會友嚇，就慢慢咧好少見佢翻嚟，咁就慢慢咧就去了解，咁啊原來咧佢就去咗全能神教嘅聚會。咁跟住咧，我哋就嘗試去了解啦，去勸喻啦，甚至乎咧就同全能神教嘅佢哋嘅所謂嘅牧者啦嚇，去對話啦，去希望咧去挽回。咁但係咧佢嘅意志都好堅定嚇，一定咧就去拒絕回轉咁樣。咁你會點做啊？做盡啦，冇嘢啦，拜拜啦，係咪？就咁多啦嚇咁樣嚇。嗱竭力嘅爭辯咧，其實係為咗乜嘢咧？唔係要證明自己贏。竭力嘅爭辯咧，猶大呢度俾我哋睇佢點去守護咧，就係話除咗一位有軟弱、偏離正道嘅人，我哋盡量去挽回呢種嘅爭辯，亦都成為咧我哋要俾成間教會弟兄姊妹一個嘅警惕或者一個嘅提醒。
咁所以嗰個當其時嗰個爭辯要做嘅嘢係乜嘢咧？因為當其我嗰間教會就未自立嘅，咁啊要上去母會咧因為佢係我哋嘅會友，當會友偏離正道嘅時候咧，咁呢啲咧某個程度上咧都係我哋需要好要正視嘅事嚇。咁長話短説咧，咁就我哋嘅會友守則嚇，你哋都係浸信會啦，我唔知會唔會都要咁做啦嚇。咁就要開除佢嘅會籍。嗱，開除佢會籍唔係想劃清界線，開除會籍係話俾佢聽佢嘅抉擇、佢嘅決定係幾咁嚴重，亦都同時咧要向教會咧唔係交代向教會咧去話俾大家知道咧有一啲咁樣嘅事，讓大家更加嘅去警惕。喺整個過程裏邊咧係相當之唔容易嘅因為咧有一啲嘅會友又會覺得使唔使咁誇張要開除人哋嘅會籍咁樣，咁好多嘅事情。咁但係咧，我想話俾大家聽咧當有呢啲嘅事情喺教會嘅裏邊，我哋唔去處理嘅時候咧，有好多嘅問題會發生。有一次咧，我去參加一個嘅小組，咁就組長咧通常都會話俾你聽你要預備睇定啲咩經文，我哋查經有唱咩詩咁樣嚇。啱嗰次嘅小組咧，組長同我講話今次咧我哋咧主要係為一個姊妹去祈禱就冇查經冇嘢咁樣嚇。咁原來發生咩事咧咁樣？咁原來呢個姊妹咧面對咧一個嘅婚姻上邊咧出現咗一個嘅問題咁呢個姊妹咧都77歲噶啦，佢個先生咧係80歲噶啦咁就原來係咩事咧？就係佢個先生咧就同另一個嘅人外邊嘅女士啦發生關係咁就要離開啲屋企，就要離婚咁就攞晒即係過往都係個男嘅去負責所有屋企嘅錢咁攞晒佢啲錢，而家要離婚擺低佢，跟住咧就要求要買一間屋去咁樣呢啲嘅事情或者婚姻嘅破裂，或者我哋都會聽好多咁但係心中再聽去了解去認識嘅時候咧，原來呢位嘅先生咧係教會嘅執事，發生咗一啲嘅婚姻以外嘅關係嗰位女士咧係教會嘅主日學部部長。咁我當然會好多事咁問啦。咁教會點啊？教會咪一個公告，呢位執事因私人理由辭職。咁嗰位姊妹咧繼續做部長。咁我唔知大家聽落去皺下眉頭，有啲話覺得啲人哋屋企嘅事啫，係咪啊？當然唔係啦。罪進入咗教會，我哋唔去處理嘅時候，會點啊？咪繼續發酵咯，成為其他人嘅一啲嘅榜樣。原來係可以咁低調處理，當冇事發生嘅。所以咧，猶大做講話嗰個為真理去爭辯咧，有陣時好激烈嘅。呢度話有呢啲嘅人入到教會，但係今時今日我哋嘅挑戰，想同大家講係好大嘅，因為而家疫情之後，我哋所講嘅教會線上線下，可能咧有好多唔係坐喺呢度同我哋一齊崇拜緊，佢喺網上裏邊接觸好多唔同嘅資訊，好多唔同嘅信息，我哋真係冇辦法知道。所以今日我哋學習猶大呢個嘅守望嘅功課咧，係非常之唔容易，好大挑戰，但係我哋不可以掉以輕心。咁所以守護者嘅第二個功能喺猶大書裏邊俾我哋睇到咧，就係喺教會裏邊好似有猶大啦嚇，喺我哋教會咧有牧師啊，有教會嘅領袖啦嚇，幫我哋去守護住弟兄姊妹。所以喺第二部分咧，猶大書裏邊咧，阿猶大提醒咧，守護者咧，亦都係每一個信徒咧都需要自己去做嘅嘢。咁我相信猶大書20至21節咧，大家都好熟悉噶啦。咁所以唔再讀啦。裏邊提到咧有4個嘅動詞嚇，又喺真道上造就自己啦，喺聖靈裏邊咧去禱告，保守自己，常常喺神嘅愛嘅裏邊，仰望耶穌基督嘅憐憫，直到永生。
咁通常咧，我哋都會話喺呢四方面啦，有動詞啊嘛，咁即係話我哋係朝住呢四方面去做啦，咁樣。咁呢個都係啱嘅。咁但係咧，如果我哋去睇我今日咧就睇翻呢個字嗰個嘅動詞咧，原來有分一個嘅命令詞嘅動詞同埋一個分詞。咁裏邊咧，主要嗰個命令詞或者主動詞咧就係保守。咁所以咧，我就想從一個咁樣嘅角度，就係話當我哋信徒之間咧，我哋自己點樣去守護住上得來不易嘅呢份嘅信仰咧？我哋要保守自己常喺神嘅愛嘅裏邊。正如今日我哋喺我哋嘅喺我哋嘅社會嘅裏邊家庭嘅愛最能夠去保守住我哋。咁究竟點能夠常常喺神嘅愛嘅裏邊咧？約翰福音咧話俾我哋聽，當我哋咧有咗上帝嘅命令又去遵守嘅時候，就係愛我咯。我哋會得到上帝嘅愛，耶穌對我哋嘅。所以我就想從呢三方面咧，邊三方面啊？就係喺真道上造就自己啦，保守自己點樣可以幫我哋保守我哋常喺上帝嘅愛嘅裏邊啦。第二方面咧，聖靈嘅禱告啦。第三咧就係仰望我哋嘅耶穌直到永生。喺至聖嘅真道上邊造就自己咧，我哋通常咧就都會講話讀好本聖經，上帝嘅真理呢個都啱嘅。不過咧今次咧想同大家去睇一睇咧呢個嘅真道咧，其實咧呢個嘅英文特別But you, dear friends, by building yourself up in your most holy faith， 呢一個咧係原來講緊係我哋嘅信仰啊，就係等於頭先第三節所講咧，就係話我哋一同所領受耶穌基督喺十字架成了完成嘅呢一個嘅基礎上邊，亦都好似咧彼得後書1章所講，佢話我哋有了信心咧之後咧，好似一級級嘢咁樣，又要加上愛心啦、敬虔啦、忍耐啦、節制啊、知識啊等等咁樣去加上去。咁所以呢一個在至聖嘅真道上邊造就自己啊，提醒我哋咧就係話，原來係一個基礎。呢個基礎等於保羅喺呢一個嘅講到咧，我哋要做一個聰明嘅工頭。就喺耶穌基督嗰個嘅基礎上邊咧去建造，亦都等於咧好似耶穌話我哋要建造我哋嘅房屋喺磐石上。如果唔係咧，就會好似咁樣。當我哋嘅根基唔穩妥嘅時候，風或者有一啲嘅衝擊，有一啲嘅唔同嘅觀念，好似好合理嘅時候，我哋就會倒㗎啦。舊年12月咧，我有機會去探我仔個女朋友咁都係啦，年尾咧佢就結婚啦，咁即係親家嚇。咁樣咧就呢個未來新抱咁就去探佢嘅時候咧，咁佢又帶我哋去認識佢啲屋企人啦。咁有一次嘅聚會嘅裏邊咧，就認識佢嘅姨媽。咁一坐低咧就好親切咁樣一路咧成餐飯咧咁就去傾偈咁樣去好多嘅對話咁樣。咁我去到咧就見到咧，因為佢嘅姨媽咧就有3個仔女，跟住咧就每個家庭咧都有2個起3個子，大概咁樣啦，好熱鬧，好多小朋友，全部都係好即係2-3歲咁樣嘅啫嚇。咁就我話哇即係好開心喎！你哋好熱鬧喎咁樣嚇。咁呢位嘅姨媽咧有一個分享咧令我好深刻嘅。咁佢咧就分享到佢原來嘅婚姻或者喺佢嘅遭遇嘅裏邊咧係都好唔容易啊！原來佢40歲嘅時候咧因為交通意外，佢先生咧過咗身。咁佢一個人咧獨力咧就要去照顧啲3個嘅小朋友。咁佢話回望啲咁多年嘅裏邊咧，係全是上帝嘅恩典。咁當然會問下佢啦，上帝嘅恩典係點樣㗎？咁樣。
佢話以前信仰或者耶穌講嘅説話真理咧，係好似一啲即係好啱聽嘅道理，聽多樣道理都冇壞啊咁樣。佢話但係當其時咧，上帝嘅説話係真實到要咬住佢，就係靠住佢行到今日。因為上帝嘅説話再唔係一啲嘅頭腦嘅知識，啱聽嘅一啲嘅道理，就係確確實實。上帝話呢位嘅神係照顧孤兒寡婦嘅神，咁佢就咬住，真係咬住上帝嘅説話嘅應許唔放。就喺咁多年嘅裏邊咧，佢話上帝冇停嘅喺佢嘅工作，喺佢養兒育女啊，即係要揾食、照顧、教養啊。咁啊，以至咧今時今日啊，去分享好多咧點樣上帝祝福佢喺佢啲行過嘅路啦。佢點樣去教佢啲仔女啦？點樣去教佢啲孫啦？咁樣啊，佢每個星期咧都會叫晒啲孫嚟啊，咁跟住咧就叫啲仔女咧啊，你哋去拍拖啊，咁佢咧就喺屋企可以同主日學咁。我覺得一個好好嘅一個嘅榜樣，一個好好嘅一個嘅見證，就係佢對上帝嘅説話就係咁認真。今日當我哋去真係保住自己啊喺神嘅愛嘅裏邊咧。我哋就需要咁樣嘅心態咧，嚟去到認真對上帝嘅説話。所以咧，我呢度有一個嘅感想或者感觸啦嚇，就係其實今日我哋都好幸福啊，即係喺接觸到好多嘅聖經啊，睇到好多，但係好多時咧坦白講都真係停喺呢度，冇辦法咧係落得到呢個心嘅即係自己喺個信仰嘅歷程嘅裏邊咁多年嘅裏邊咧，即係好多嘢唔認識，咁係去繼續努力去認識啦，咁樣幫自己即係加把勁去努力啊！咁我都嘗試自己咁多年咧，都每年咧睇完聖經一次，每年睇完聖經一次，咁啊點啊？咁啊點啊？原來知好多，但係冇辦法係落得到出嚟。咁我所以咁多年嘅裏邊咧，喺教會嘅侍奉啦。同一啲親密嘅弟兄去一齊去學習啦咁樣。咁啊最近即係學咗好耐㗎啦，不過懶操練啊。即係我今次翻嚟香港，我都同阿 Raymond 去分享。即係大家去讀經計劃，呢啲絕對都係好嘅嚇。我香港浸信教會舞會啊，慶祝130年啊，鼓勵全教會弟兄姊妹唔係1年啊，1年9個月啊，要讀晒成本聖經去。當係禮物咁獻呈俾神，拍掌啦，應該幾好啊，係咪？咁但係我覺得都係唔足夠啊！我哋咧原來消化唔到啊！咁所以咧，我即係今次12月都請教一啲好親密嘅一啲嘅弟兄啊，去學習啊咁樣。咁其實有一個即係一個屬靈嘅操練咧，叫靈閱啦嚇，唔講得咁多啦嚇。咁就係將我哋嘅讀經唔係喺頭腦裏邊。係點樣去入到對付到自己嘅生命？咁呢個係相當之重要。但係我已經半個鐘啦啊！有一個見證咧，就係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咧，我學習咧簡短講一講啦。有陣時我哋聽嘅道理，我哋都會係用一種嘅頭腦嘅分析咧，就係合理，咁我未認同都其實消化唔到。認同我哋都活唔到佢出嚟，直至到咧我最近咧去再思想，譬如一啲比較難啲嘅道理，或者有陣時我哋都好難做得到咧，成日都會覺得嚇。耶穌話啊嘛，若有人要跟從我，要點啊？撇下一切嚟跟從我。喺個頭腦嘅知識去諗嘅時候，點為之撇下一切啊？撇到點為之先撇下？原來有一次我咁樣去繼續好深入去好想去認識，好想知道呢句嘅説話係點樣嘅時候咧，咁嗰次咧俾我去睇到一個弟兄嘅見證嘅經歷咧，俾我去開始明白到呢句嘅説話。嗱，呢個弟兄咧就長期有一個嘅腎病，咁已經切咗一個噶啦，咁啊另外嗰邊咧已經功能已經好少噶啦。咁啊個生命咧都好
危乎，咁就等換腎啦，唯一個解決可以繼續活到落去。咁佢有一次咧，卒之排到啦，有個腎安排咗俾佢。咁啊，跟住咧就俾唔俾你咧，咁就要睇下你個身體接唔接受到。咁啊，去再驗剩低嗰半邊嘅腎嘅功能，適唔適合接受呢個嘅即係一個換腎嘅手術。發現嗰個腎原來有 cancer， 咁好失望。唔係咁容易可以安排到有嘅一個腎又適合你，可以同你換，以至有一個生機。咁啊，醫生都冇辦法啦，盡晒人事咁樣。咁呢個弟兄就祈禱去睇去諗，因為有 cancer 接受唔到呢個腎，咁佢就同醫生講切埋佢。醫生話切埋佢。未試過咁樣喎，唔講咁深入，冇時間啦。俾我諗到一樣嘅嘢咧，耶穌話要我哋去撇下一切，其實就係嗰個意思。原來我哋嘅舊嘅生命或者我哋舊嘅好多嘅嘢咧，我哋唔擺低嘅時候咧，耶穌話我嚟要叫你哋得生命，並且乜嘢得更豐盛。所以當我哋去耶穌話叫我哋撇下一切嘅時候咧，其實係叫我哋將一啲阻住我哋能夠得到更豐盛、更完全嘅呢一份上帝要預備俾我哋嘅嘢咧，係阻住我哋。咁所以當我哋去讀聖經，唔好單單淨係頭腦，唔好單單係理性，係入到心。好啦。點樣去保持自己喺神嘅愛嘅裏邊咧？仲有兩個，就係 pray in the Holy Spirit。全個新約裏邊咧，淨係得兩度地方咧講過用呢一句嘅字。點為止pray in the Holy Spirit 咧？保羅話啊嘛，我去用禱告嘅時候咧，就有用靈，亦都有用悟性。咁通常咧，悟性即係用我哋嘅頭腦分析啊，或者我哋自己知嘅咁樣，我哋都好慣常係嘛。當我哋去祈禱嘅時候，有咩代禱事項先係嘛？咁我哋要列晒出嚟㗎嘛。咁但係呢度點為之用靈去禱告咧？有一個方法或者都可以俾我哋去了解一下乜嘢叫做在聖靈裏邊去禱告啦嚇。咁可以從我哋嘅禱告內容去睇下。當我哋去禱告嘅內容裏邊咧，我哋可以睇下究竟有幾大部分係圍繞自己嘅事情，抑或係圍繞上帝嘅事情。咁所以簡單去講咧，就係話靠住聖靈嘅禱告咧，就係話我哋藉住聖靈去調教我哋禱告嗰個嘅方向或者嗰個嘅焦點。咁其中一樣嘢最好嘅方法咧，就係用上帝嘅説話。有一次牧師就係祈禱會裏邊咧，就係話，當我哋去祈禱嘅時候咧，首先咧最好咧開個培靈會先。培靈會就係話將用上帝嘅説話去調正咗我哋嘅心，我哋嘅眼光向咗神啦。咁然之後我哋先至咧去睇禱告。我可以聽到呢個牧師講嘅時候咧，諗翻起以前我成長嘅教會喺 Windsor 嚇，我哋個莫牧師咁就。每一次祈禱會咧，佢都係查呢個以賽亞書查咗10年啦嚇，咁就一隻字一節，梗係用咗聖經咧去同我哋去預備咗我哋嘅心咧，然之後先祈禱。一望翻轉頭嘅時候咧，原來係好有意義。當我哋咁樣去預備咗我哋嘅心進入去禱告嘅時候咧，先至能夠隨時咧呢度所講，藉住聖靈隨時多方禱告，並且咧。可以不斷嘅警醒，為眾聖徒祈禱。好啦，第三方面可以幫我哋咧能夠可以保持自己常喺神嘅愛嘅咧，就係仰望我哋耶穌基督嘅憐憫，直到永生。咁頭先唱詩嘅時候有一個祈禱咧，我都好共鳴啦嚇。我哋都會好軟弱嘅。
我哋都會咧知道好多有陣時我哋真係做唔到，又跌倒又失敗，所以我哋好需要咧上帝嗰種嘅憐憫。但係呢度咧，我好想咧去提出一個觀點咧，去知道尾講話直到永生，就係話咧，原來我哋要保持我哋喺上帝嘅愛嘅裏邊，唔灰心、唔失望、唔沮喪嘅時候咧，我哋要用一個永恆嘅眼光去睇我哋今日咧作客旅嘅人生。有一個好好嘅弟兄啦嚇，咁佢就準備2年前啦，準備咧同太太咧就慶祝50年金婚啊。咁呢位嘅弟兄咧，其實好早咧，醫生咧就已經診斷咗佢有一種嘅病咧，其實係即係可能好早會離開嘅。咁所以咧，佢哋一齊一切嘅安排咧，都會係諗住個先生會早離開，太太咧就會處理好多之後嘅事咁樣。啱點知喺準備進入去慶祝呢個50年金婚嘅時候咧，咁佢太太突然間發現身體咧骨癌，好快好短時間咧就離開。咁當然喺人嘅角度裏邊嚟講，會覺得即係上帝點解會咁啊？點解最少都俾我慶祝埋嗰50年先啦？係咪啊？咁但係咧，佢哋點樣講咧？喺佢嘅即係生命行到尾段嘅時候咧，佢哋好能夠好即係喺上帝嘅角度去睇佢哋嘅生命嘅裏邊咧，佢哋講出一句咁嘅説話：太太，你畢業啊，你可以早過我翻去見上帝。呢個係今日成為一個守護者。第二方面咧，從猶大書裏邊咧，我哋每一個信徒，我哋需要可以學習嘅。第三咧，守護者咧係講到呢個三一神。臨尾每一卷書卷咧，我哋都不難都會睇得到咧，都係一種好似咧一個祝福三一眾咁樣。猶大咧都冇例外嚇，都係咧講出咧喺呢一個三一眾裏邊有嘅特性。特性係乜嘢咧？就係上帝係值得我哋讚美嘅。第二咧就係榮耀尊貴咧係永永遠遠係歸於佢嘅，無窮無盡。結尾咧係，但係多咗一樣咧，就喺24節，佢話哪能保守你們不失腳，叫你們無瑕無疵，歡歡喜喜站在他榮耀之前嘅我們嘅救主。呢度講咗一樣嘅嘢咧，就係話，除咗我哋要為着我哋嘅弟兄，我哋要做守護，我哋自己，我哋要咧好好點樣保持自己常在神嘅愛嘅裏邊。呢度亦都講咗一樣嘅好緊要咧，就係神係一種係不離不棄嘅去眷顧我哋，直至到將來站喺主嘅面前。令我諗起一個圖像小朋友或者大家有啲孫啦咁樣，帶佢去入學，幼稚園又好，小一都好難捨難離即係你要擺低佢喺個班房裏邊，佢又好驚唔捨得咁。通常父母係點啊？帶到無論之前講幾多去鼓勵佢又好，放學之後點樣去獎佢又好咁樣但係咧都係好驚小朋友都係會好擔心咁父母係會陪到佢入去。呢度同樣就係上帝嗰種不離不棄嘅愛，一路會保守我哋，直至到我哋去見主面。所以今日想從猶大書同大家去睇一個守望者嘅功課，我哋要學效猶大點樣可以咧喺真道嘅上邊嘅裏邊咧去辨別。第二，我哋自己點樣咧好好嘅常常去保守自己喺神嘅愛嘅裏邊。第三，我哋能夠不失腳，可以咧歡喜快樂嘅去迎見主咧，係原來我哋上帝咧係我哋呢一位嘅守護保護我哋嘅人。所以好似提摩太後書保羅話，我知道我哋所信嘅嗰位係能夠值得我哋去交付俾佢，直到我哋見佢嗰日。好，讓我哋一齊禱告。愛我哋嘅主，我哋多謝你，求你嘅說話繼續嘅去幫助我哋，能夠喺我哋嘅生活，喺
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常常嘅都係被你嘅愛去包圍住我哋，以致我哋能夠知道你嘅真理，你嘅救恩臨到我哋係得來不易。所以求你咧幫助我哋能夠可以喺教會，喺我哋嘅團契，喺我哋嘅小組嘅裏邊，我哋能夠咧去互相嗰種嘅守護，深信上帝係你嘅應許係確實嘅，以致我哋能夠靠住你，我哋交託俾你嘅時候，你常常嘅去眷顧，以致我哋更深嘅行喺主你自己嘅恩典嘅裏邊，我哋能夠咧好似耶穌話，讓我哋能夠得着從你而嚟嘅生命，我哋可以咧更得更豐盛。求你祝福我哋，讓你嘅說話繼續喺我哋嘅心嘅裏邊，成為我哋隨時嘅幫助，引導我哋更深嘅可以同你去結連。我哋多謝你，祈禱奉耶穌嘅名求，阿門。好多謝曉文弟兄喺當中分享神嘅話語。呢段時間亦都係一個崇拜回饋嘅時間，而我哋都係可以嚟到係趁住呢幾分鐘嘅時間，大家可以分享下喺當中整個崇拜裏邊你對你嘅得着，或者你想同神講嘅説話，係可以大家嚟到呢段時間嚟到可以分享。咁大家可以，如果有需要嘅時候，你去舉一舉手，咁大家可以嚟到攞咗咪之後咧，就可以分享。無論大家係即係想同神講嘅，就係或者係同弟兄姊妹想講一兩句分享嘅説話，都可以係嚟到去分享。咁或者我講啦。咁今日嘅崇拜裏邊，咁都感謝神喺當中嚟到提醒我哋成為神嘅身體嘅一部分。我哋要喺當中嚟到係去追求聖潔，追求係即係喺真理上面嘅合一。即係呢兩樣嘢都係嚟到去幫助我哋嚟到係希望神嚟到去幫助我哋去繼續嚟到係去追求嚟到認識佢，亦都係我哋一個基督嘅身體嘅群體裏邊一同嚟到追求認識神。或者我都有少少分享嘅，因為其實呢段猶大書22-21節咧，係我哋青年團契40年前嘅青年團契嘅團訓嚟，所以就成日都記得，即係當阿 Hillman 俾個題目同埋深深咁樣記住，每個禮拜都念呢段。呢段經文嗰時候，佢嗰3個重點，其實當時我哋讀嗰陣時都冇好深咁留意，直到而家佢分享嘅時候，先至留意到原來有3方面我哋照時常要做嘅。我哋青年嗰陣時候，雖然我哋冇留意，但係仍然我哋係有做到嘅，即係多謝 Hillman 佢俾我哋分享。有冇？如果大家仲係沉思緊今日嘅敬拜同埋信息裏邊嘅時候，咁大家可以就係諗到嘅時候咧，可以好喺 WhatsApp 其他唔同嘅群組裏邊咧，亦都係去分享嘅。咁我哋崇拜去嚟到呢一度，我哋一齊嚟唱讚美詩，嚟係去將榮耀頌讚都歸俾我哋嘅神。
讚美一生萬福之源，天下心靈都當重現，天上萬軍也讚主名，同心讚美父子聖靈。阿門。就讓我哋咧嚟到去，就藉着猶大書結尾嘅部分帶嚟俾我哋嘅勉勵，同埋藉此我哋嚟到去領受上帝嘅賜福。父神，我哋多謝你，感謝你係嗰位最終嘅守護者，但係同樣因着你嘅緣故，你嘅生命賜過俾我哋，我哋能夠可以每日靠住你嘅話語，靠住喺主裏邊，大家能夠堅守我哋所信，並且能夠彼此嘅勉勵扶持嘅底下，我哋嚟去追求，去到我哋過一個聖潔嘅生活。我哋求你都叫我哋嘅教會弟兄姊妹，我哋能夠愛你，去到回應你，以至到我哋所作嘅一切，最終嘅好像聖經當中裏邊就係話，我哋要為此嚟到去將一切嘅榮耀、威嚴、能力、權柄，並且係你所賜下嘅福音，嚟將一切嘅榮耀都歸於係你嘅當中。所以讓我哋所接觸嘅、我哋所關懷嘅、所去服侍嘅時候，都係能夠流露出耶穌基督你嘅香氣。我所話，但願主耶穌基督你嘅恩惠、天父嘅慈愛同埋聖靈嘅感動係常常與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同在，以致我哋係領受你每一個星期你喺我哋當中裏邊用你嘅話去教導我嘅時候，我哋嘅心裏邊嚟到火熱起嚟，我哋能夠去燃點，並且我哋身邊嘅人能夠去為主去發光。我哋同心禱告交託，奉耶穌基督名祈求，阿門。好，大家請坐。好。咁咧，我都係好因為今日咧，我哋有一段時間咧，我哋冇聽到咧啲琴聲咁美妙嘅嘛。多謝咧阿 Cynthia 姊妹咧，如果翻嚟當中，你同我哋一齊去服侍啦，幫我哋司琴，我哋都係感恩嘅。知道佢即係我睇到佢頭先喺度彈琴嘅時候咧，喺度服侍，佢都好喜樂。咁所以咧，我為佢 thank you Grace 為佢咧嚟到去感恩，神咧大大使用佢。頭先你喺上面彈又彈得好好，彈嗰個我哋嗰個電樂用一個 organ 嘅方式去彈，咁希望咧神咧亦都係祝福使用我哋嘅教會弟兄姊妹一齊同心侍奉。同大家介紹我哋當中裏面咧，今日有兩位新朋友同我哋當中一齊聚會嘅。咁我咧就我舊年認識佢哋㗎啦，原來已經咁咧一齊喺陳啟明牧師嘅佈道會當中一齊服侍。咁咧係當時咧我所訪問嘅一對嘅夫婦之一。咁咧我就喺度代表教會歡迎你哋，係 Eric 同埋 Cassie 歡迎你哋。咁咧佢哋都係住喺北約克區啦，咁就都係嚟到我哋當中，歡迎你哋能夠有機會繼續嘅嚟到我哋當中嚟到認識上帝嘅恩典更多嘅。好，我哋其他報告時間交俾 Janice 好嗎？唔該你。咁大家依家落嚟係有幾個嘅家事報告嘅。第一個係粵語堂嘅實體主日學。咁我哋實體主日學咧，其實而家咧已經係開始咗2班嘅。第一班咧係靜思100嘅讀經班啦，其實都開始咗一段時間㗎啦。咁都係喺呢個嘅大嘅房間裏邊嚟到舉行。咁其實呢個讀經班其實係做咩嘅咧？其實都係去鼓勵弟兄姊妹係平日嚟到去讀經啦。咁跟住星期日嚟到翻到嚟，我哋有讀經嘅分享。喺裏邊都係可以嚟到認識下各個書卷嘅基本信息啦，同埋重點。咁其實嚟緊呢幾個月咧，大家都需要嚟到一齊嚟去學習咧，就係睇先知書。先知書係一個好難讀，亦都好難明嘅一卷書。但係我哋都可以嚟到係去透過呢一班啦，嚟到一齊嚟到去學習係佢個最主要嘅個信息。咁另外第2班咧，我哋都有呢個真理嘅探索班啦，亦都係課外班嘅願意嘅嚟到去認識更多基督教信仰同埋初信嘅弟兄姊妹嚟到去參加嘅。咁都係透過唔同嘅方式嚟到探討基督嘅信仰。咁2班嘅主學咧都係朝頭早嘅10點鐘嚟到去嚟到進行嘅。咁大家可以預留時間嚟到參加。咁大家留意啦，祈禱會或者係聯合崇拜咧嘅主日咧係會暫停嘅。咁下個禮拜就啱啱好啦，就係呢個嘅
下一個嘅報告咧，就係講到嘅主日實體祈禱會咧，就會下個禮拜嚟到進行，時間係10點鐘嘅。咁大家嚟到係可以嚟到預留時間嚟到參加，一同嚟到係禱告。咁當日嘅主日學會暫停，咁弟兄姊妹可以嚟到係留意。第三個咧就係頭先牧師都有提到啦，咁佢都喺嚟緊星期4開始啦，4月3號去到14號，咁佢將會前往呢個緬省同埋沙省嚟到推廣呢個 Welcome Church 嘅事工，咁同唔同嘅當地嘅唔同嘅教會嚟到係去分享交流啦。咁求神嚟到使用，亦都係保守佢去到唔同地方，或者係來回嘅路程都有平安嚟到禱告。咁最後一個報告咧，就係我哋粵語堂嘅網上聖經課程。我哋嚟緊星期5就會開始新一個系列嘅課程啦，就係基督信仰核心3。咁今次嘅課題咧係講到普遍嘅恩典。咁請弟兄姊妹嚟到預留時間參加，8點半我哋一齊嚟到嚟到去網上 Zoom 嘅網上一齊學習神嘅話語，建立對基督信仰核心嘅認識。咁報告係咁多，其他嘅報告事項可以參閱崇拜程序表。我哋一齊起立嚟到唱散會詩，願你平安。願平安歸於你，願主保守你，一生直到萬代，願主的福氣傾倒於你。我的主真的愛你，我可以彼此握手問安。願主看顧你，願平安歸於你，願主保守你，一生直到萬代，願主的福氣傾倒於你。我的主真的愛你。好，以神祝福大家，下個禮拜見。